甜咧係一種令人大家都感覺好愉快嘅一種味道。有時候我哋食咗甜嘅嘢咧，大家都會覺得開心啲。其實咧，真正嘅蜂蜜咧係冇咁甜嘅。呢又係點解咧？大家好，我係謝生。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蜂蜜嘅甜啦。呢係因為咧，蜂蜜咧佢唔好似我哋想象咁，淨係得蔗糖加水咁簡單嘅。咁蜂蜜咧，佢嘅成分咧，大概一半咧係甜度唔高嘅葡萄糖嚟噶。咁蜂蜜嘅原料係咩？係花蜜。咁花蜜嘅主要成分咧係蔗糖。蜂蜜咧，佢唔係簡單咁將嗰啲花蜜儲存起嚟嘅。咁蜂蜜咧，佢係由工蜂將嗰啲花蜜咧吸到去嗰個土嗰度，佢經過消化，然後咧再吐翻出嚟儲存嘅。如果花蜜嘅含水量太高，嗰啲工蜂咧，佢仲會將嗰啲花蜜咧化喺嘴嗰度俾嗰啲水分蒸發，確保咧蜂蜜嘅含水量喺合理嘅範圍之內，從而咧起到一個延長保存嘅一個作用嘅。然後咧呢啲工蜂咧將嗰啲花蜜咧佢吐喺嗰個蜂巢裏邊嘅。一啲專門搞內勤嘅蜜蜂佢呢啲搞內勤蜜蜂就會不斷咁加工呢個花蜜啦。咁利用體內嘅分泌轉化酶咧，將呢啲花蜜中嘅蔗糖咧分解。喺呢個過程中咧，蜂蜜咧佢會分解為果糖同埋葡萄糖。按照甜度嘅排名嚟講，果糖係最甜嘅，其呢個甜度咧係蔗糖嘅 1.5 倍。葡萄糖係最唔甜嘅，佢淨係得蔗糖嘅 0.6 倍啫。而我哋蜂蜜中嘅混合物咧，佢甜度咧基本會等於蔗糖嘅。咁點解咧真蜂蜜反而唔係最甜嘅咧？要回答呢個問題咧，我哋可以從蜂蜜嘅本質同埋溫度呢兩個角度嚟講。首先咧，假蜂蜜嘅現象咧一直都有嘅。咁照造假嘅方式咧有好幾種，我主要講兩種。第一種咧，佢直接喺蜂蜜嘅上面咧加入一粒糖漿或者係其他低成本嘅白砂糖。第二種咧，佢喺蜂蜜嘅生產嘅期間咧，佢用呢白砂糖或者係其他糖漿去餵呢個蜜蜂，意思即係話咧，俾呢個蜜蜂直接吸糖水，結果都會產生蜂蜜嘅。雖然咧，我哋咧白糖咧餵嘅蜜蜂咧，確實比第一種呢啲人工溝脫嘅蜂蜜咧要好少少，起碼佢仲有蜜蜂嘅轉化酶，但係咧對我哋係冇乜好處嘅，因為真蜂蜜除咗含有葡萄糖同埋果糖之外咧，仲有其他多種成分嘅，例如酶啊、礦物質啦、維生素啊同埋有機酸咁。咁呢啲成分咧喺一定嘅程度上咧，佢中和咗蜂蜜嘅甜味嘅。一般嚟講咧，仲有大量嘅糖漿同埋白砂糖呢啲成分，呢啲糖類嘅甜度好高，所以咧都係導致呢個蜂蜜嘅甜度咧都明顯高於我哋真蜂蜜嘅。其實呢啲甜嘅生物本質咧就係甜味分子同埋甜味受體一個相互嘅作用。咁呢種相互嘅作用咧，佢經過複雜嘅傳遞過程咧，然後咧佢會跌啦，佢會激活我哋大腦大腦裏邊有個獎賞區。咁呢個獎賞區咧，即係我哋俾我哋獎勵嘅呢個區域咧，佢就會釋放一啲神經遞質。咁呢個神經遞質咧就包括呢個多巴胺啦。從化學結構角度嚟講咧，我哋呢啲甜味分子咧可以分為糖類同埋氨基酸類同埋咧磺酸胺類咁。個科學上講咧，呢個我哋感覺到呢個甜蜜度咧，佢係同呢啲甜味分子嘅分子結構係密切相關嘅。喺大多數嘅情況之下，當我哋溫度升高，果糖分子中嘅糖華咧會發生開環反應，形成更多嘅開鏈構型嘅。咁呢啲時候咧，佢個分子咧就無法同呢個甜味受體陣分進行呢種結合噶啦，所以咧佢個甜味咧佢無法結合啊嘛，所以咧佢嘅甜味咧就會降低嘅。另外咧，
喺溫度下降嘅時候，咁呢啲果糖分子咧，佢個糖環構型咧，佢個比例就會增加咗。咁呢啲增加咗嘅糖原構型咧，佢就會加緊咁對同呢個甜味受體合得咁緊密，所以咧佢個甜味咧會加強。所以咧有時候我哋飲蜂蜜水嗰陣咧，即係話咧我哋用溫水嚟沖泡嘅時候，呢個溫度下咧，果糖嘅甜度咧就會下降啦，所以我哋感覺得冇咁甜。呢裏面咧又有一個鐵溫度嘅問題。另外咧，我哋蜂蜜沖熱水嘅時候咧，飲起來可能會有香甜嘅感覺，之外咧，佢仲會有一啲酸味感嘅。而呢個假蜂蜜咧，佢淨係有甜味，佢一般係冇酸味嘅。嗱，講咗點解真蜂蜜有可能冇咁甜嘅問題咧？謝醫生又講一個問題啦。佢即使係真蜂蜜，謝醫生都唔推薦早上空腹第一杯飲蜂蜜水喎。有啲朋友佢中意早上嗰陣咧就飲一杯淡淡嘅蜂蜜水。佢點解飲蜂蜜水咧？因為佢覺得呢啲蜂蜜水可以潤腸通便，又可以降火。咁事實上咧啱唔啱咧？咁事實上咧呢啲做法係唔啱嘅。首先咧，蜂蜜水咧佢含有糖分，只要係果糖同埋咧葡萄糖。咁果糖咧佢需要經過肝臟代謝轉化為葡萄糖，先至會被我哋身體吸收喎。咁呢一個過程咧係需要時間同埋能量嘅。佢唔好似白開水咁，我哋直接飲咗就俾我哋身體利用啦。另外咧，如果我哋早晨第一杯水飲嘅係白開水咧，呢個水分咧佢會好快咁進入我哋嘅血液，進入咗血液之後咧就俾我哋嘅腎臟過濾形成尿液㗎，佢幫助咧排出體外嘅廢物同埋毒素嘅。但係咧，如果我哋早晨第一杯水飲嘅係蜂蜜水，但係咧由於呢個蜂蜜嘅糖分咧，佢會減緩呢一個過程啊嘛，所以咧又係我哋身體咧佢就會點啦？佢就會先處理呢啲糖分，咁就會導致點？就會導致咧排尿嘅時間咧就會延長啦。因為咧早晨起床之後咧，我哋人體咧係處於呢個輕度脫水嘅狀態，係需要補充水分嘅。所以咧，我哋建議大家第一杯水飲白開水就得啦，佢可以幫我哋咧迅速補充細胞嘅水分。歡迎大家收睇。